照打嚟，但係就冇聲。有聲我就有聲。我個電話就隱蔽嘅，冇號碼嘅，隱蔽電話。我都係隱蔽嘅，但係我試過收過幾位村民咧係直情問我，你同啲官員，你見過你幾時幾日見過啲官員？啲官員同你講乜嘢？你哋嘅對話內容係乜嘢？即係問啊，啊。飲過幾多次茶？係啊，飲過幾多次茶啦？即係佢好似坐埋一齊幾咩啊？你係咪好滿意？即係好惡啊，兇惡嘅態度問我，你係咪好滿意？之前咧政府係未曾調高嗰個賠償金額嘅，保持住100零蚊嗰啲，你係咪好滿意嗰200蚊賠償啊？係咪劈低200蚊叫你走？你茶都唔同你唔請你飲一杯，你就攞走200蚊就算啦，即係咁嘅。因為以前曾經關注到有人咧曾經講過，呢條村即係高鐵起一定要起㗎啦。即係而家佢都仲係關注咗定高鐵起一定要起，菜園村始終都要拆。你而家選擇要個方案咧，只不過講真係一歲字糖。你唔爭取到底咧，你係得唔到一粒金沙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佢哋最終想要嘅嘢，都係想要賠償多啲。如果唔係點解會有人不停咁知道一樖嘢種一樖嘢賠一棵嘢，種一棵嘢賠一棵嘢，不停喺度咁種嘢？如果你唔係選擇走嘅，你使乜咁？你以前冇種開嘅喎，而家點解要種咧？係咪先？如果你唔係諗住要走嘅，如果唔係諗住賠償多啲嘅，你使乜一路喺度種嘢，種埋啲無厘頭嘅嘢？而家食河粉啊，食炒麵咧，乾炒牛河又食。而家咩食唔似撈飯啦，係咪咧？你情願食乾炒牛河，抑或食魚翅撈飯喎？有話啦。即係關注組成員嚟嘅，全部都係關注組成。我哋即係嗰陣時，我同我仔咧係關注組成員之一㗎嘛。我哋只不過佢要我喺嗰啲反對書度出名，我唔願意。之前反對書係冇我名嘅，佢逼我出名，我唔願意出名，我唔願意，即係我自己個名喺反對書度出現，任何嘢度出現，所以佢就覺得即係點講？對我呢啲哭唔滿意㗎啦，嗰陣已經開始。我反對只不過係想接見官員嘅啫，我反對理由其實咩嘢？因為點解？我知道，因為我同關注組嘅主席，我送咗8個字俾佢。邊8個字咧？專橫霸道、私利弄權，我送咗8個字俾我，同佢反面，送咗8個字俾佢。佢一味就唔俾我同啲官員對話。我話你哋咁樣成日4不係冇可能嘅，唔得嘅，冇得4不，4不之餘都要同個政府一路傾一路砌啫嘛，最多係咪先？你點可以話你堅持4不咧？咁你唔企出嚟同政府，你都知道條鐵路係要去啦，點解你唔去爭取另一樣嘢啊？你需要嘅嘢，你點可以話？你代表晒所有村民講嘢啊！我屋企點可能你代表啊？你知道我要乜咩？我亦都唔知道你要乜啦，係咪先？你一個人可以代替成條村講嘢，你咩權位啊？咩職位？點解我叫佢私利弄權、專橫霸道？我就講俾你聽，佢吩咐我同佢申請個居民協會主席，之前係早期嘅，係舊年嘅事嚟嘅。跟住佢喺民政專員嚟開居民大會同啲官員開會時，佢要求另選村長。菜園村已經係環台山管轄，有村長管轄嘅，點解佢要另選村長？佢坐大佢個勢力啊嘛。佢係咪私利弄權啊？佢依樣唔俾居民講，居民開親居民大會，佢鬧啲官，唔俾啲居民同啲官對話，佢就一個電話打去。喂，你之前咩事啊？有人已經租過咁嘅電話，只不過佢唔肯企出嚟，叫佢阿媽點樣啊？唔可以同啲官點樣啊？咁樣真係有歧視。即係我。仲有我有個朋友，
同啲官講完之後，俾佢掹去照肺，鬧到七彩，你明照肺咩意思啦？嚇！兩個男人啊，俾佢拉去照肺啊！即係我自己個睇法就係話，以前圍村人原居民俾人一個感覺，又惡啫嚇，好野蠻，好唔講道理。呢班仲犀利。係啦，好唔講道理。環台山一個關注組，石崗一個關注組，點解環台山原居民可以咁理性？可以咁理智係企出嚟，大家好和平咁樣，大家喺度溝通，大家乜嘢？點解反而唔係原居民，唔係乜嘢？佢哋可以即係唔好話原居民啦，就算出邊而家80後嗰班，大家讀過書嘅、受過教育嘅，點解大家可以咁唔理智咧？即係大家都坐喺度溝通啫嘛，而家冇人同你溝通，係你哋好似唔想同人溝通。即係唔好賴咗80後嗰班，唔好賴咗政府。喂，樣樣都推卸喺政府就你自己冇責任㗎啦。自己都要有責任承擔後果㗎，啱唔啱啊？唔好有起事上嚟，你哋即係我唔係話呢班80後係享盡社會好多資源嘅已經。比著我哋嗰代年紀，有冇咩免費教育啊？讀中學35蚊一個月學費啊！好耐之前。係啊！我讀方溫35蚊一個月，讀方初45蚊一個月啊！寄宿啊，妙法寺60蚊一個月啊！好貴喎！因為你哋已經係好幸福嘅一代嚟嘅，資源又多，福利又多，仲有你哋嘅物質又響嗱，我唔係話你哋，只不過我只不過對出邊嗰班咁嘅真係唔知足咯。咁我相信有啲80後啊，我今時今日都未出過社會面世啊，做過嘢啊，點解咁講呢？我個女啲同學仲讀緊書㗎，未出過社會工作啊，咁你咩要逃避現實咯？你一味讀，俾你讀咁多書都冇用啊！你唔出嚟社會攞經驗，出嚟社會面對下呢個社會係點樣嘅？唔好聽人講，唔好俾人形容先得㗎嘛，啱唔啱？所以我覺得你哋真係幾叻㗎。唔好咁講，真係諗住到先。好，我哋不如再介紹多次你自己啊。即係你住咗菜園村幾耐啊？咁樣啦。我係鄧觀睇啦，我住喺菜園村50年啦，我阿媽都係50年。我哋喺菜園村自細長大，由搬入嚟到而家係50年。50年，好。當我係仲埋菜園村，而家有幾多戶？我屋企咧9兄弟姊妹。9兄弟姊妹連埋我阿媽10個人都擁有我哋屋企所有嘢，係擁有我，因為呢度係我爸爸遺落嚟嘅財產嚟。喺律師樓見證下，我哋10位都有份。公子咧？嚇？公子有冇份？佢同我一齊。搞埋，即係10個入邊包埋你嘅。我係佢個仔嚟嘅。所以唔係因為呢啲政策我真係唔熟。即係意思9個即係你哋兄弟，啲你兄弟姊妹。咁你冇嗰個擁有權定點樣㗎？佢有居住權，但係冇擁有權。佢有居住權，即係我屋企變咗係祖家嚟嘅。任何人都可以翻，幾廿人，我屋企幾十人，個個都可以翻嚟住，個個都有權住嘅。佢有20幾個孫。邊個需要就乜嘢？總之係好似翻鄉下咁，祖屋，總之係祖屋嚟嘅。我孫咗22個啊，夾埋嗰個石啊，都佢有10個，10都4代。係啊，恭喜！好福氣，好福氣，好。好，